呢個就係有條樓梯喎，陣間再講。呢度都係陣間再講。呢一度就係都係去深圳嘅。呢個就係離境大堂嗰個位啦。咁啊有依度或者櫃位啦。咁啊就俾人睇身份證嗰啲嘢啦。咁呢兩過深圳之前，呢度有嗰個免稅店啦，都係有。然之後香港海關、中國移民管理，而家就過緊呢條深圳河，不過好窄。咁點解叫中國移民管理呢？因為呢，如果過大陸過去深圳嘅朋友都知咧，你見唔到中國邊檢呢4隻字嗰塊牌啦。所以咧，而家我就跟翻現實啦，所以就都係整翻中國移民管理。呢個寫中國移民管理深圳歡迎你啦。呢個人工通道、自助通道，即係依度。人工通道即係counter，自助通道即係依度啦。呢個就俾人睇身份證啦，俾人睇回鄉證嗰啲嘢啦。然之後就請自覺接受檢查。過一次嘅過完呢個嘅安檢之後呢，就出到嚟啦。呢個就係羅湖站，深圳地鐵嗰個羅湖站。咁講翻呢度先。呢度就係嗰條羅湖橋啦，而呢個就係深圳地鐵站，呢個就係深圳地鐵站。呢個就係過安檢嘅啦。呢個就係乘車，咁1號線往機場東嘅。咁如果落車呢，就喺呢邊嘅。呢個即係乘車子宮下車，然之後就呢個就係出閘啦。咁出咗閘之後呢，就有塊牌呢，就係去香港嘅，唔知啱先睇唔睇到啊？就係香港嘅，往香港啦，寫住。呢個就咁上去，然之後呢度就係都係分人工通道、自助通道嗰啲嘢啦。咁都係俾人睇證件嗰啲嘢，即係請勿滯留。往香港，然之後呢個就係香港海關啦。呢個就係香港關口啦。現實要上一層嘅，呢個都係有間免稅店，都係分傳統櫃位同埋呢度。呢個寫請勿停留等候往列車。有繁體同簡體字。呢邊兩邊其實都可以通過㗎，就只不過你想去邊邊咁解啫嘛。咁呢個就都係我揀呢邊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分紅色、綠色通道，有嘢申報就行紅色通道，冇嘢申報就行綠色通道。然之後呢，就返嚟羅湖站，呢個禁區不准進入。呢有廁所啦，之後同埋啱先呢度有間吉鋪。呢度有塊玻璃，呢個等候區。呢度都係有間廁所嘅。咁呢個下班車往金鐘呢，寫住。咁現實呢，係有道門喺度嘅，睇下邊架列車會嚟，嗰個月台就開嗰個月台嘅門，開到嚟到呢個返嚟啦。咁呢個就係露天部分啦。咁呢邊就有條直通車嘅路軌，呢個就係直通車嘅路軌。呢個就係舊嗰條羅湖橋。講返列車嗰方面呢，首先佢係開呢邊門，講緊呢邊，然之後呢清晒人之後呢，就閂門，然之後開對面門，就上客，然之後就離開。咁如果講返呢邊呢，首先開呢度門，咁就冇人之後呢，就開呢邊啦。然之後呢，就再閂返埋門之後走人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啱先講過啦。呢個就有條樓梯，現實佢唔會批准人，唔會就咁批准你上去，除非你想報案啊，或者當地嘅村民咁解啫嘛。呢個就係啱先嗰個底講嗰個位啦。呢一度就係當我而家批准咗啦。咁呢個就係羅湖居民通道，咁係 A 出口啦，就係去 A 出口啦。呢度就係出口。
咁佢係分向兩邊嘅有條隧道。咁呢邊就係、譬如出咗呢邊啦，就係佢係分向兩邊嘅呢邊啦，同埋呢邊嘅。咁呢一條就係羅湖道啦。咁我哋而家去落馬洲啦。咁啊，落馬洲站，落馬洲呢個就係古洞嗰個預留月台，呢個就係嗰條洲頭隧道。呢個就係我哋嚟到咗落馬洲站啦。咁落馬洲就以呢隻呢隻咩色啊？好似綠藍色、深綠藍色混凝土嚟起啦。而呢一度就係、兩邊都係往返金鐘㗎。咁點解呢度唔入得呢？呢度嚴禁進入呢？咁因為呢，呢度只係俾抵港嗰啲乘客落嚟嘅啫嘛。咁而之後呢，呢度就係離境大堂福田口岸，呢度就係咁落去。然之後呢度就係有間惠康咁嘅嘢啦。因為好似兩邊都有個廁所，不過我冇整咁嘅啫嘛。呢個嚴禁進入啦，好似現實都唔可以上返去嘅。現實我唔知嘅。如果大家有錯嘅話，就歡迎你喺留言嗰度話返俾我聽。如果我唔知有冇觀眾係職員啦，如果有人熟悉呢度呢，就可以話返俾我聽啦。可以咁啊，呢個就出閘。呢個就係離境大堂啦，而呢一邊就係公共運輸交匯處嗰度上嚟啦。現實唔可以落返去嘅，因為呢，你冇理由搭完港鐵或者巴士轉喺呢度轉㗎嘛，係咪先？咁譬如你搭咗港鐵過嚟，你由市區入咗嚟，你冇理由又出返市區，喺都喺呢度過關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呢個就係離境，呢個就係分傳統櫃位呢度嗰啲嘢啦。呢度有兩間免稅店啦，然之後前呢一條就係福田口岸嗰條橋啦，就係去。咁就呢個成日寫住過境必須出示有效旅行證件。呢個就係禁區範圍，限制區不准進入。香港海關中國移民管理。呢個就係嗰條深圳河啦。呢個寫住中國移民管理深圳歡迎你。呢度都係分人工同埋呢度。呢個都好似有間免稅店。呢個就國安檢啦，呢個就咁陣間再講呢度，陣間再講返香港嗰度。呢個就係深圳地鐵4號線。咁呢個係請自覺接受檢查。呢個都係有個 X 光機。呢個就係閘機啦，然之後就呢個就4號線往牛湖。4號線往牛湖。咁如果落咗車之後呢，就要喺呢一邊。如果呢邊落車嘅話，就喺呢一邊，然之後就上嚟，跟住出閘。咁就出站啦，呢個寫住。咁即係呢個就係成個福田口岸嘅大樓。咁其實呢，仲有深圳地鐵10號線，不過我冇整。咁呢個就係出境往香港請上3樓呢，寫住。咁上到去就係嗰啲依度啊，人工櫃位嗰啲嘢啦。咁現實隔離呢度呢，下面都有嘅。咁呢度都係有個自動行人道嘅，不過我冇起。呢個就往香港啦。呢個都係中國移民管理香港海關嚟到香港啦。咁呢度都有間免稅店啦。嚟到香港就有分依度同埋傳統櫃位啦。咁成依度啦，然之後身份證開閘，然之後就掃完指紋就開閘，咁通關啦。好啦，我哋成功就入咗香港境。
而都係分紅色同埋綠色通道。如果你有嘢申報嘅話，就行紅色通道；冇嘢申報就行綠色通道。呢個就要同呢個海關呢一個官員就同佢見面，就表示你有乜嘢需要申報。呢個無需申報通道啦，呢個。咁啊，你要落馬洲站啊。呢個就係寫住去公共運輸交匯處。咁現實只係單向嘅啫，唔可以上返去嘅。不過我係例外嘅，所以呢，我係可以照樣上嚟。呢個就係寫住呢個就係去落馬洲站嘅。呢度有啲凳俾你坐下。呢個就係有間快餐店叫食物。呢度又係吉鋪啦。呢度有塊玻璃可以望對面深圳發生咩事。同埋下面離境大堂同埋呢度呢，都有塊落地玻璃，都係望濕地嗰度啦。咁好啦，咁今集嘅介紹東鐵線都到呢度啦。咁啊，記得訂閱我條片啦。咁啊，鍾意嘅話呢就 like， 鍾意我嘅 channel 就 subscribe。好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